嗱，飛機店長係有頭髮嘅，嗰時又靚仔又有頭髮。第二張、第三張 ，Hello 大家好，我係 Outdoor Living 同 Wild Living 嘅店長，我叫飛機。經常咧都有好多朋友啊同埋網友笑我咧，點解生得咁靚仔又要冇頭髮咁慘咧？嗱，我喺呢度好嚴正咁同大家講多次啊，飛機店長係有頭髮嘅，以前係有頭髮嘅，有圖先有真相啊嘛！今日咧就要介紹一個神器，證明咧飛機店長咧以前咧係有頭髮嘅。回到過去菲林掃描器啊，嗱，唔好扮細啊，唔知咩叫菲林啊！嗱，呢部機嗰個操作咧就好簡單嘅，完全唔需要駁住一部電腦嘅，攝啲菲林入去，一 scan 咗之後咧 save 喺張 SD 卡入邊。最大咧就支援到32GB嘅 SD 卡嘅啫。Film Type 啦，有50mm 正片啦 ，Negative 即係彩色嘅菲林啦，或者黑白嘅菲林。大家用開呢啲咧就叫做135菲林。重點嚟啦，嗱，冇吹水啊，嗱，哇，你睇下陰公咯，嗰時啲頭髮多到，嗰時又靚仔又有頭髮。第二張、第三張，咁你仲可以咧校翻啲 RGB 啊、曝光啊，撳呢個 OK 就係save 咗落呢張 SD 卡嗰度。save 咗落去之後咧 ，click 翻入去呢個 gallery 入邊咧，係有頭先咧 scan 咗嗰張相啦，可以駁埋個 HDMI 咧喺電視一路碌一路 scan 一路碌一路 scan。如果啱嘅就 save 落個 SD 卡咧，抄落電腦過翻落手機，咁可以隨時攞翻出嚟睇。咁前邊咧呢度有個 mon 啦，後邊咧就有 USB 啦。USB 咧有兩個功能嘅，一就係攞電啦，二咧佢只會當呢部機係一個 SD 卡 reader，電腦咧就可以去攞到張 SD 卡入邊嘅資料。Gallery 就係可以睇張卡入邊有咩啦。佢有一個幾貼心嘅功能咧，就係你可以 set 一個 days 同埋 time scan 嗰個菲林咧，就會跟翻呢個日子入電腦嘅時候咧，就會容易啲揾翻啊。回到過去菲林掃描器咧，可以 scan 到50mm 一塊塊白色幻燈片啦，或者係最常見嘅135菲林啦。咁仲有咧110同埋126菲林都得嘅。大張嗰啲120咧不能夠啦，因為個 size 唔得。其實我相信咧，絕大部分普通人咧中意影相玩單鏡反光機咧，都係35mm菲林居多噶啦。110同埋126咧，好少人玩。上咗年紀嘅人咧，都幾着重嘅一啲回憶嘅。聽過有人話，人生就係由你好多以前嘅回憶而組成。咁我都好希望咧，呢個回到過去 Film Scanner 咧，可以幫大家咧揾翻最美好、最快樂嘅回憶啦。提一提大家咧，呢啲菲林咧慢慢舊咗咧，都會有少少變色嘅。咁所以咧，都趁啲菲林未變色或者未變壞啊、未花晒嘅時候咧，都盡早去留低呢個咁美好嘅回憶啦。咪住，記得 download 我哋 Outdoor Living 同 Wild Living 嘅 Apps，入邊有我哋最新嘅推介同埋最新嘅優惠。多謝晒大家，拜拜。